我不會唱歌呢一首歌啦，咁係改編自一首古典音樂。喺彈琴技巧上啦，同埋唱嗰方面都係好有難度。咁自己就會諗，咦，會唔會嘗試下自己兩樣都可以同時間自己去做到呢？情話要是沉醉氣唱不上，個百度也許太誇張，講兩笪地但得拍掌。你若要是其實渴望聽他唱，恐怕任何聲線再哼唱，你亦會勝過再投入演唱。他表亮這麼多偉大，這麼多平凡像我，無強項亦未會唱歌，嗓子太壞但全程為你落力發揮過，琴聲那樣的凄楚，恐怕是經琴聲恐該為我點首歌，點出你讓我懷力到感情更初，但我仍繼續能頑強地唱。嘅一個比賽，自彈自唱呢首歌啦，咁最後都攞咗一個最大嘅藝術表現大獎咯。呢一首歌令到我係多咗機會去演出啦，咁亦都開闊咗自己嘅世界咯。唔係，我記得有一句嘅。今日返自己母校，咁感覺係特別親切啦。以前成日都會喺呢個禮堂聽其他人做講座，咁冇諗過自己今日都可以返嚟同咁多師弟師妹分享咯。當你喺學習上面遇到各種各樣嘅問題嗰陣咧，你會唔會覺得有沮喪感咧？或者你會覺得都係好辛苦，行唔到落去啦，咁樣去放棄咧？只要俾一個目標，自己去努力嘅話，一定可以克服到咯。音樂對其他人有咩影響？希望佢哋即係遇到問題嘅時候都唔好咁容易放棄啦。咁同埋我自己係好想用音樂去感動身邊嘅人咯。當佢彈琴嗰陣時咧，好似一隻鷹咁樣啊！喺嗰啲音樂上邊咧，佢可以好自由咁樣去翱翔。咁佢而家即係開始去學習作曲啊，開始去學習同人哋即係伴奏啊。我哋睇到佢嗰個嘅即係音樂對佢嗰個嘅幫助咧，係我哋之前唔知嘅。如果睇返自己以前同而家係好唔同咯。即係如果以前叫我上台表演彈琴，甚至講嘢咁樣係好難咯，我自己會唔敢咯。多謝同學參與。我中意聽你啲歌，好聽啊！唔係我嘅，嗰啲歌係貝多芬啦。我知。嗱，試下讀俾我聽啦。見唔見到你左手面第一呢個係咩字？下邊呢個咧？去邊啊？而家佢個視力嚟講咧，就屬於我哋都係叫做低視能㗎。咁個視力咧，大約都係我哋平常嘅人咧，大約可能係20% 度啦，我會界定。試下能夠可以讀到最細睇到邊行？937 4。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個視野側邊嘅嘢睇唔清，中間嘅就好啲。咁呢個其實都係因為佢嗰個視網膜嘅問題引起個視野就縮窄咗嘅。咁而家我哋見到佢呢個情況，佢唔會話好多年之後會變返好，只有係慢慢越嚟越差。悲愴係貝多芬周尼龍嗰陣時自己寫俾自己嘅歌嚟嘅。即係又唔開心，我就會彈呢一首歌咯。嗰陣時，即係有種身同感受嘅感覺。即係隻眼叉落去，咁即係成日做好多嘢都，即係撞板咁樣啦。咁我會即係覺得即係會越嚟越幫自己定咗一啲位置，咁即係呢啲我做唔到㗎啦。咁
係咯，咁就會唔去做啦有時。哇！呢個係23啊？係啦。今日嚟學摸點字啦、打點字啦，同埋行路咯。唔知道自己會即係個視力會差成點啦。咁即係都想喺呢個即係仲睇到嘅時候學一啲即係我遲啲需要用到嘅技能咯。咁係咯，想幫助多啲自己咁樣咯。好，揾一揾先，見邊度？喺呢度。譬如行路咁啦，咁夜晚睇唔到嘅時候，究竟我可以點做咧？咁樣即係都會學咗啲保護法咁樣嘅，即係去幫助自己。係咁樣嘅咩？係啊。其實都即係掙扎咗好耐，一嚟即係自己會覺得睇唔到喎份譜咁樣，咁即係點教啊？咁唔緊要，再講。基本上都聽到佢有冇彈錯啊咁樣噶啦。其實難就難在，譬如即係即時睇譜、即時彈咁樣啦。咁你啲嗰啲拍子上邊咧，咁我未必可能睇得清楚，咁就即係要靠自己個感覺啦，去判斷佢啱唔啱啦。咁你要聽多少少，即係佢中間會有少少空間，即係冇咗聲嘅會。咁大個其實學琴，我其實越嚟越即係覺得冇自信啊，同埋唔會話即係唔會覺得自己會彈得好。但係見到阿李星咧，佢隻眼有即係啦，隻眼有問題啦，但係都會彈得好嘅，同埋彈得咁勁咧，我覺得真係一種鼓勵嚟嘅。第一次參加呢個社區文化大使計劃，咁會同香港芭蕾舞團啦，咁一齊演出呢個紙上芭蕾。咁我會負責鋼琴演奏啦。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型嘅演出啦，因為總共會演出5場嘅。即係我覺得彈得好嘅人其實有好多，熱愛音樂嘅人亦都有好多，但係真係能夠透過音樂去表達到你對生命嘅愛，我覺得未必係咁多嚇。咁同埋比起好多人嚟講，即係可能人哋會覺得佢哋擁有嘅嘢係比你更多即係喺各方面但係咁你就證明咗其實擁有嘅嘢並唔代表豐盛啦。其實一人嘅豐盛唔係代表唔係你擁有乜嘢，而係你能夠建立到啲乜嘢，你能夠同人哋分享到啲乜嘢，係咪？係啦，所以你繼續努力啦。咁咧，我希望呢一種花咧，唔單止3年嘅時間。我覺得佢每一天咁成長咯。同埋覺得佢今日都可以喺人面前表演喎，咁都有個成績啊，咁可以表現下佢自己啊，喺呢方面嘅嗰個音樂嗰個天分啊咁樣。自己隻眼可能會越嚟越差啦，即係要自己亦都要適應啦。咁亦都係即係要諗嘅就係，即係自己都要生活。咁要揾一份穩定嘅工作係好困難，尤其是如果真係藝術，亦都係更加困難。咁所以自己一直都喺度諗，係應該應唔應該繼續好堅持係音樂咧？但係我到呢一刻都覺得係值得咯。而家李軒咁多咗佢自己嗰個工作量或多咗佢自己嗰個自己嘅圈子咁咧有好多機會去學有所成嘅時間咧，我哋好開心㗎。但係或者灰啲咁諗，究竟佢可唔可以一路咁維持落去咧？
如果能夠嘅話，梗係開心啦。到趨於平淡翻嘅時間咧，咁你點樣咧？睇唔到佢將來會點樣，但係只要做到呢一樣嘢，係不斷咁樣努力咧，就已經係好足夠㗎啦。跟住落嚟揾嘅係名人廚房。